頭先係咪講得好興奮咧？我把聲有啲沙竟然，我覺得即係嗱，呢個有一個好有趣嘅問題啦。呢樣嘢我個八字入邊咧，即係如果你哋起就知啦，冇火啊。但係我人生上邊咧有幾樣嘢好特別嘅。第一樣嘢咧就係誒，我嗰個衝動性係好高嚇，我衝動性好高。第二咧我係幾容易熱氣嘅，即係我個八字入邊冇火，但係咧我幾容易熱氣，即係呢啲又係一啲我哋要解決嘅問題。呢樣嘢係好啦，咁我哋繼續講嚇元兇嚇。咁啊，上兩堂我哋都講過一個問題啦，就係誒我講過㗎啦，即係高班頭先我都咁講，風水上邊咧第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要學多啲呢一樣嘢，就亦都係我開呢個班上邊嘅最重要嘅分別啦嚇。因為點解咧？你學得唔多嘅話咧，你就好容易會俾人攻擊。呢個係學風水上面最大嘅問題。即係風水上邊就好似黑社會咁啊！你唔妥我，我唔妥你嘅呢樣嘢係啊。佢每一個派別咧都覺得自己係啱，少林同武當咧係扯唔埋欄嘅呢樣嘢係。咁所以咧，我教風水咧，其中一個問題就好有好處啦。第一樣嘢，我從來唔會話我自己係咩派別，因為我真係冇派別呢樣嘢係。咁正因為咁樣嘅話咧，我亦都好希望咧，用一個好 open mind 嘅角度咧去教大家啊。好啦。咁啊，上兩堂都講咗呢個問題啦。今次我哋講一講啊，其中一樣嘢咧就係風水上邊咧元兇，元兇啊。上堂就講咗咧，喺風水上邊咧，我哋係講緊一個問題嘅，就係一個環境，即係嗱呢樣嘢，誒喺我玄學咁多年嘅生涯入邊咧，我最初都唔中意呢樣嘢。風水係環境學呢樣嘢係，即係我記得我10年前都唔止啊，我到到今時今日我都認為係嘅。誒，風水係一個無牌嘅室內設計師，陽宅呢樣嘢係，我到今日我都同意我呢個觀點嚇。因為點解咧？你只要站在理氣嘅角度一講嘅話咧，嗱風水有所謂巒頭同埋理氣啊，環境同埋理氣嗱呢一個係好重要。咩叫理氣咧？嗱呢一樣嘢係風水上邊咧最大嘅爭端咧，其中係來源於理氣嗱，巒頭就好少爭嘅呢樣嘢係，理氣就好多時都爭。你係三合啦，你係元兇啦，嗱呢個係最大嘅分別啦。呢樣嘢頭先喺高班嗰陣時都花咗1個鐘頭啦，淨係講個羅庚上邊三合同埋元兇，即係三元同埋三合，佢哋睇個羅庚都係唔同嘅呢樣嘢係。咁再加上咧，即係風水由第一日開始到到今日，都係一套比較上可以揾錢啦、利益嘅地方啦。咁所以就爭係一個好明顯嘅事嘅呢樣嘢係嚇。咁所以我理解嘅呢樣嘢係。咁所以我希望我教風水嘅話咧，就希望你哋教出一班朋友出嚟嘅話咧，佢哋理解風水係啲乜嘢嚟。咁到你俾人哋攻擊嗰一刻嘅話咧，你都會知道你應該要點做。嗱，呢樣嘢係我想做嘅嘢啦。咁其中正如阿 Sam 哥佢都俾咗啦，佢今個禮拜俾咗一篇嘢我啦，就所謂堪輿，堪輿呢兩個字，堪輿呢兩個字係占卜嘅意思，占卜嘅意思嚇。咁我哋最古老咧，我哋最古老嘅風水咧，的確係占卜嘅，所以我哋叫卜宅啊嘛。呢樣嘢係卜一笪地方，卜一個宅。不過問題嘅就係呢一個卜呢一個字係啲乜嘢嚟嘅咧？嗱，用乜嘢方法去卜咧？呢個係我哋要學到嘅嘢。原則上咧，最古老嘅風水，佢係冇三元九運嘅啦。呢個應該可以喺呢度講，我覺得。即係係咯，應該可以喺度講。FM 焦點視頻喺今個禮拜都講過呢一樣嘢嚇。不過應該未播。
其中三元九運，咁我冇喺佢嗰度講得咁多啦。咁又個個多人睇，我呢度呢班唔多人睇，即係呢度唔多人睇，我可以講多啲呢樣嘢係，即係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小弟又未去到啊一言堂咁嘅位置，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我唔想翻到香港，我都想有啲風水朋友請我食飯㗎嘛。呢樣嘢係嘛，大佬個個都憎你啊，乞人憎啊，你同茂利呢樣嘢就講唔係幾好啦咁樣。咁但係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其中玄空，金堂所講噶啦，玄空風水嘅獨特性啦。我哋風水上邊有幾個名詞嘅，我哋叫風水啦，因為風水係從國破呢個藏經而嚟噶嘛。風水呢兩個字係從國破呢個藏經而嚟啊。仲喺咪度？一分焦點視頻冇啊，掉走咗咯。係咁啊，算啦，唔好拋書包啊。因為風水呢兩個字咧，係從國破個藏經下邊都有講嘅呢樣嘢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堪輿啦。堪輿呢兩個字咧，咁啊 Sam 哥今個禮拜都拎過一篇嘢嚟啦。最古老嘅堪輿呢兩個字咧係占卜嘅意思嚇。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叫玄空，玄空，玄空呢兩個字咧嚇，因為你眼前呢兩個字咧，好後期先發展嘅呢樣嘢係。咁玄呢個字咧，咁風水就好簡單啦，慢慢再講落。其實嗱，唔好睇小簡單呢幾個呢啲嘢，越頭先我都咁講，越簡單咧係越難搞嘅啊。玄空、堪輿、風水，佢哋都具備咗佢哋嘅意思喺入邊。玄玄空，尤其是所謂三元風水入邊，成日都講玄空。玄空呢個字咧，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指一笪地方佢有個時間嘅限制，所以你都會見到啦。喺我寫呢個 notes 入邊嘅話咧，佢哋都有三元九運。尤其是我哋今時今日講三元九運呢一樣嘢咧，亦都係我今堂或者我幾集中去想講下嘅地方。其中究竟有冇三元九運嘅咧？即係我覺得我可以講咯，我覺得冇乜問題啊。呢啲嘢個答案應該係冇嘅。我覺得就嗱，我上堂尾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啊。即係你問孔子，你問下佢知唔知咩叫三元九運？嗰陣時有風水噶咯喎呢樣嘢。嗱，唔好講到孔子啊，講到唐代我啱啱今日寫嗰篇文章啦。唐代其中一樣嘢就係風水上邊咧，都幾重要嘅一個一個位置啦。呢樣嘢就所以佢有所謂滅蠻經啦，即係佢唔想你學咧日本上邊所以有滅蠻經呢樣嘢，即係滅蠻經又係假噶啦。呢樣嘢係。但係你喺唐代嗰陣時，你問下佢有冇三元九運，係冇嘅，因為點解？佢嗰陣時用緊五音雜姓啊嘛，我上堂都咁講啊嘛，用咗一種我哋中國人咧一種所謂嘅氣嘅角度去講緊風水呢樣嘢，佢哋冇元運呢個觀點，亦都冇三元不敗呢個觀點，冇呢個觀點。但係咧去到明末清初嗰陣時候嘅話咧，我哋開始講呢個觀點，因為點解啊？我哋出咗個神仙出嚟啊嘛，蔣大雄啊嘛，蔣大雄後邊有冇講呢個問題咧？定喺呢度講睇下先，唔好意思啊。OK，可以兩講嗱。第一喺我哋嘅風水界上邊咧，有三個人咧，我哋一定要識嘅啊。一個叫黃庭之，一個叫 Wilbur Chan，唔係講笑啫，呢樣嘢係。第一個咧就係晉代嘅郭璞，因為佢寫一本藏書係藏經。你冇呢本嘢咧，你成套風水係唔可以講落去，因為藏經佢係斷定咗我哋風水上邊咧一啲好重要嘅原則。咁我有機會都會講落去講藏經。我哋唔識藏經嘅話，我哋唔理解藏經嘅話咧，其實藏經唔係好多嘢講嘅啫。嗱，呢個好簡單，藏經真係唔係好多嘢講。不過咧，最重要一樣嘢，呢個叫咩啊？聖教量啊嘛，冇講過喺即係
我教書其中一個問題就最重視就係性較量啊嘛。呢個名詞係從佛家而嚟噶嘛。佛家有所謂因明學啊嘛，比量、現量、性較量啊嘛。性較量係指聖人所教你嘅一切知識，我哋叫性較量。咁呢樣嘢咧，就第一個問題就你唔好駁，你駁啊，你揾翻個古人去駁。我啊照本宣科去講嘅啫。咁其中一個問題就係郭璞嘅藏經，另外一個咧就係郭璞係晉代嘅人。咁當然啦，呢本藏經係咪佢寫咧？呢個係一個問題。But anyway 唔係我哋討論係咪？好啦，直至到去到唐末，我今次都有寫，即係我已經好乞人憎啦。楊雲松啊，楊雲松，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啊，大家睇下我啱啱我 Facebook 今日寫嗰篇嘢啦。楊雲松其實我寫得已經好出下噶啦，呢樣嘢係。但係楊雲松我哋一定要識，因為點解嘅話咧？楊雲松係風水嘅祖師，楊公風水，今時今日都講三合派入邊咧，一定講楊公風水呢樣嘢係。佢係唐末5代嘅人，黃巢之亂攻入去長安嗰陣時候嘅話咧，楊雲松就喺宮殿喺唐朝入邊咧，孭住咗啲風水秘笈咧，趌咗去江西三寮啊，咁就成為咗我哋現今嘅楊公風水。佢其中嗰啲所謂天玉經啊、青囊經啊，成為咗風水上邊嘅一個不可磨滅嘅聖經。呢樣嘢係好啦。第三個我哋要識嘅咧就係蔣大雄，就係我哋而家所講啦，地仙啊，呢樣嘢係啊，因為楊公風水就講緊三合風水，蔣大雄咧講緊三元風水。嗱，有咩分別咧？其中最大嘅分別咧係時間性嘅問題。去到明末清初，我要好小心講好多嘢都對唔住啊，所以我要諗清楚邊啲講得，邊啲唔講得。嗱，明末清初，蔣大雄其中有一句說話咧，就成為咗我哋睇風水上邊咧好出名嘅依據。佢就話，當好多時咧，佢都見人哋拿陰質，唔好咁講。蔣大雄，即係咧，佢好多時咧，佢都見到啊，即嗱，其實真係可以講嘅，我覺得可以講，又唔係講乜嘢。即係蔣大雄係好興係咩咧？你睇個姜堯，即係蔣大雄個徒弟嚇，佢想寫嘅從絲隨筆啊嘛。即係我哋啲人咧就好興咧，從絲隨筆呢廿幾條，呢廿幾個古仔啦，好短嘅啲古仔，好多人就研究緊阿姜堯究竟講啲乜嘢啦呢樣嘢。我睇從絲隨筆咧就唔係，我睇蔣大雄個為人嘅呢樣嘢係。我睇從絲隨筆同人哋睇從絲隨筆咧係唔同嘅，呢樣嘢係。明末清初，姜堯係清初嘅人啦，清初嘅人。蔣大雄係經歷咗我所寫嘅康熙力辱呢個古仔嘅人啊，佢係地仙。其中佢點解叫地仙咧？係當時嘅人，我哋咁講啦，俾佢嘅一個稱號。所以咧，尤其是今日香港，淨係香港同台灣，你研究風水，你唔研究蔣大雄嘅著作《地理辨證》嘅話咧，你唔識風水，基本上好多風水師，佢都揸住本《地理辨證》去掄爆佢，掄咗幾廿年轉唔翻出嚟，呢個係事實嚟嘅，呢樣嘢係。即係頭先我喺高班上邊都咁講啦，不過嗰啲唔講得啊，呢樣嘢就嚇。我唔係講秘密啊，嗱，即係我唔係話高班有啲咩秘訣啊，冇啊。但係高班有啲嘢係唔講得喺呢度就啊，但係嗰啲嘢唔影響緊我教嘅嘢，我唔係教秘訣啊。咁啊，蔣大雄入邊被稱為地仙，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咩咧？佢好興嘅呢樣嘢就係。人哋嗰啲咧咩派別唔重要啦，撞咗落去嘅話咧，佢就喺隔離咧就話，睇下撞咗落去嘅話咧，睇佢冚家產啦，呢樣嘢就跟住真係嗰班人就俾佢撞咗落去冚家產喎，呢樣嘢。所以咧，蔣大雄有句説話㗎，佢話人撞出賊寇，就我撞出黃喉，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同一笪地方，譬如大家都係講緊紫山五向。你夠膽用啊？我唔會用。你唔夠膽用啊？我就用。
因為點解啊？蔣大雄強調緊一個問題就係、同一個坐向，時間唔同，個衰旺唔同嘅話咧，即有唔同嘅效果。嗱，呢個就蔣大雄成個三元風水一個好重要嘅核心系統，即是話元凶。三元風水即係風水好多派別噶嘛，其中有一個派別係對時間同個空間咧嗰個掌握性係好重要，所以佢先至咁講噶嘛。人撞就 PK，我撞就 OK 呢樣嘢就話你話幾自大啊？人撞就出賊寇喎，你撞咧就出賊噶喎，我撞咧就唔同喎，出皇后噶喎。呢樣嘢係即係咁講，即係咁講呢句嘢就成為咗好多今時今日講風水上邊咧，點解掄爆嗰本地理辯證咧？因為佢上咗腦，佢覺得佢掄爆咗本地理辯證咧，佢就掌握咗天地萬物，神仙一樣。因為嗰個叫地仙啊嘛。如果我能夠掄到個蔣大雄咁嘅高度嘅話咧，咁嘅智慧嘅話咧，我就成為咗一樣嘢，我就成為咗地仙啦。即係好多好多風水朋友都會咁諗呢樣嘢，所以點解地理辯證係必學嘅？連中州拜阿平佬都走去住個地理辯證呢樣嘢係。但係我哋有冇諗下一個問題咧？嗱，呢啲問題慢慢逐個逐個講出嚟啊！呢樣嘢係蔣大雄係生喺咩朝代嘅咧？呢樣嘢係蔣大雄係生喺明末清初嘅朝代。蔣大雄咧，佢原本係官嚟，係明朝末年嘅一個官。到清朝入關嗰陣時候嘅話咧，佢清高，佢就走去咧，佢唔肯去出仕，即係唔做官啊呢樣嘢。於是咧，披散頭髮，獨自行。但係佢係教風水喎，呢樣嘢就 OK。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呢樣嘢就嗰陣時係清代初年咧，即係康熙、順治、康熙入關，從龍入關嘅時代，呢樣就係佢經歷過康熙玉案呢個咁嘅時代，正五行同洪範五行嘅時代。嗰陣時候嘅話，初頭清代入關嗰陣時候嘅話咧，大家都知道㗎啦，留髮不留頭啦，揚州10日就嘉定三屠啦。康熙玉案係咩問題啊？係講緊正五行同洪範五行，呢個係表面上嘅問題啫。最重要一個問題就係我哋中國人係唔容許外國人嘅耶穌會走入嚟我哋個國家入邊去耀武揚威啊嘛。又再加上一樣嘢就係古代嘅人儒家嘅制度係唔容許新朝嘅嘢喺清代初年發生啊嘛。嗰陣時係做緊乜嘢啊？清代我哋睇電視都知㗎啦，呢樣嘢。康熙係俾4大臣輔政，敖快當權啊嘛。嗰陣時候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咩啊？係滿漢相爭嘅地方，清朝係好敏感。你講乜嘢啊？你話人撞出賊寇，我撞出皇后喎。即係你諗下一個問題，蔣大雄佢夠唔夠膽講咧？嗱，我唔知啊，古仔我就係咁聽。但係當時嗰個成個環境、成個氣候係唔容許，因為如果你話蔣大雄講呢句説話嗰陣時候係喺咩咧？喺慈禧太后嗰一刻嘅話咧，滿清沒落啦，孫中山都夠膽動之旗出嚟嗰一刻嘅話咧，人撞出賊寇，我撞出皇后 ，OK 喎。但係蔣大雄係個咩人啊？明朝遺臣，但係嗰啲徒弟咧喺清朝度做官嘅喎。嗱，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啊！嗱，呢樣嘢係，but anyway唔可以講得咁多啦。呢樣嘢係一個明朝嘅遺臣，所有嘅徒弟喺清初做官，佢個師傅講我撞出皇后，而呢個師傅係唔肯順從大清，企入去做文官嘅。呢樣嘢係你知唔知？歷史上咧，我哋就有所謂誅九族，但係實際上咧，邊個誅過九族你知唔知？誅過十族有冇聽過啊？呢樣嘢係大家知唔知？邊個誅過十族啊？喺我哋歷史上，明朝嘅方孝孺
明成祖登基，因為方孝孺係俾朱元璋指定去輔助惠帝，即係走 Q 咗嗰個。好啦，明成祖登基嗰陣時候嘅話咧，佢只要方孝孺講一啲咧，幫我做一啲咧門面功夫嘅説話，但係我哋嘅方孝孺就天良星上身，好 Q 有骨氣呢樣嘢係，我覺得佢係天機天良啊，諗多咗啊呢樣嘢就寫幾篇嘢唔重要啊，結果唔係唔肯寫，結果佢係歷史上唯一一個被誅十族嘅人，死咗900幾人。你睇下嗰時咧，即係咧做風水啊，好多樣嘢嘅話咧，你係唔顧歷史嘅。我哋嘅眼光咧，淨係望住一樣嘢，就係俾嗰啲咧好多嘢咧神化咗佢。於是咧，我哋就會去好努力咁去追求緊一種成為地仙嘅渴望呢樣嘢係。所以咧講呢個古仔咧，又係代表緊乜嘢咧？就係話，當我哋去睇一本書，譬如話地理辯證嗰陣時候嘅話咧，究竟呢本書係咪可以令到你成為一個地仙咧？嗱，呢啲又係我哋要考慮嘅問題。而蔣大雄所講嘅所謂嘅玄空，其中時間同空間嘅結合，成為咗我哋今時今日一個風水上邊好重要嘅地方。三元九運嗱，又有啲咩問題嘅存在咧？我哋就話啦，最簡單啊，凌晨同正晨啊，呢個唔好，因為有啲同學唔知咩叫凌晨，唔好講得咁深入。好運同唔好運，好簡單啦，呢樣嘢就嚇。蔣大雄就話噶嘛，坐子向午，坐北向南嘅地方，好運嗰陣時候嘅話咧，我夠膽用；唔好運嗰陣時候嘅話咧，你用坐北向南嗰陣時候嘅話咧，你就玩完啦，即係寧靜顛倒，好簡單嘅啫。咁啊要搞清楚喎。咁佢要講呢樣嘢嗰陣時候嘅話咧，佢就要界定清楚乜嘢俾我哋知，咩叫好運，咩叫唔好運啊嘛，啱唔啱啊？坐北向南，向南即係個九運，唔知就算啦，唔重要。我要為咗解釋呢樣嘢就我深入少少咧，就算有同學唔知，即是話某一啲方位喺某一啲時間入邊咧，佢係唔好運；某一啲方位喺某一啲時間入邊咧，佢係好運。咁我哋就要俾一啲時間嘅規範俾佢啊嘛。咁於是我哋就要話三元九運或者二元八運，總之你點都好啦。總之一樣嘢嘅就係，我哋而家就係叫九運嘅時候。九運嘅時候嘅話咧，某一啲方位由於嗰個九子離火去到某一個位置，所以呢粒九子離火就用得啦。聽清楚呢啲地方，我哋叻得滯，咩意思啊？三元九運啊，唔好講二元八運啦，唔好咁複雜啦。三元九運呢個所謂100、213逼4六五黃同埋九子呢個2024年至到2043年呢個九運，佢係話咩俾我哋知啊？佢係話呢個九運係嗰粒九子離火係用得當運嘅星，係咩意思啊？係粒九子離火嘅存在，我哋嘅九運先至存在。我哋嘅九子離火呢個學說唔存在，我哋嘅九運就唔存在。但係我哋今時今日，我哋就將呢個九運去獨立咗生存出嚟。再聽清楚啲，呢個九運係因為嗰個學說而出現嘅，係因為點解啊？係因為我哋講玄空，我哋要講某一啲方位，呢啲方位係有陣時用得，有陣時唔用得。咁於是，我哋就要俾一啲時間去做界定咗佢。如果唔係，你幾時用粒九子啊？你幾時用粒100啊？你幾時用粒2克啊？咁我哋都要話俾人知噶嘛呢樣嘢。咁話俾人知嘅話，我哋咪要俾個時間去界定佢咯。咁呢個時間係因為嗰個方位而生存噶嘛。諗清楚呢個道理喎。呢個道理好簡單嘅啫嘛。
你冇玄空呢個學説嗰陣時候嘅話，你冇三元九運。你將三元九運拎去唐代嗰陣時係講唔通嘅，因為人哋都唔知你講乜。好簡單，以子之矛攻子之盾。我哋今日就講紅楊赤馬，喺邊度嚟㗎？係一本書叫做丙丁歸鑑而嚟㗎嘛。丙丁歸鑑，你走去睇下，佢咪一樣係講緊呢啲咁嘅氣運氣數嘅嘢？佢有冇三元九運啊？冇㗎嘛，呢樣嘢係佢淨係話俾你知，由漢朝直至到靖康之始呢1000年期間嘅話咧，逢係丙午、丁未呢啲年份嘅話咧，都係有問題㗎。咁啊，將呢本嘢寫成咗，貢獻俾皇帝啊嘛。你走去查人嗰本丙丁歸鑑，佢有冇話俾你知丙午丁未嘅話係幾多元幾多運咧？佢有冇話俾你知逢係九運嘅話都係衰運咧？冇啊嘛。即使好簡單話俾你知一樣嘢，就去到宋代嗰陣時候嘅話，南宋初期嗰陣時候嘅話咧，都冇呢啲三元九運嘅存在。因為點解啊？嗰陣時元運嘅學説，邵雍先至啱啱開始，嗰個所謂嘅元會運勢啱啱先開始，都唔盛行。咁所以由呢個角度，我哋就會知道喺風水上邊所謂嘅元空呢個現象嘅話咧，佢係喺某一個時間俾某一啲嘢 limit 咗佢。但係點解我哋今時今日講元空會咁盛行咧？因為好簡單，我哋唔可以將元空太過簡單化，我哋要將佢複雜化佢。啲嘢越複雜越值錢。術數界不嬲都係咁，好多人都知，所以咪整出嚟咯。整八字有八字整一啲出嚟啦，即係唔好講啦，唔好再講落去，唔係唔掂。斗數都有啦，斗數我夠膽講呢樣嘢。你整嗰啲乜鬼嘢，咩棋盤啊，咩六星棋盤啊，忌星棋盤，你咪複雜化佢咯呢樣嘢。因為點解啊？最簡單嘅嘢你搞唔掂，你唔理解，咁你咪要複雜化佢咯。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啦，喺風水上邊，我哋講堪輿、講風水、講元空呢啲字咧，都係同一個所謂嘅環境學有關，但係佢哋嘅定義咧，其實就係唔同嘅。嗱，搞清楚一樣嘢，最古老、最古老，我哋叫堪輿，因為點解啊？我哋嘅宅，即係陽宅或者陰宅，都係卜嘅。點解咧？個體系個理論唔完善啊嘛。但係我哋想知呢個位置，呢個墳墓用唔用得？呢個陽宅用唔用得？於是我哋就問佢一個問題啦，向天問啦，占卜咯，其中一樣嘢。所以有卜宅呢個咁嘅講法。好啦，慢慢整下整下，經過漢代，頭先譬如講羅庚，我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啦。從個色盤而嚟，咁個色盤開始啦，就講一啲方位學啦。而呢啲方位學就經歷咗經房嗱，可以講到啦，因為教過晒所有嘅古易學啦，咁我哋可以進入咗漢代嘅易學啦。經房嘅變化，我哋將好多樣嘢咧去掛鈎咗佢一齊出嚟，咁成為咗啲學問。而呢啲學問成為咗理論，就為咗風水打根基。去到國學嗰陣時候嘅話咧，有藏經啦，有所謂青囊經啦，呢啲咁樣嘅風水上邊最 basic 嘅 idea 就會出嚟。最簡單嘅道理就係將個易卦同嗰個方位去做一個掛鈎，呢啲就好重要。最初你要搞清楚咩人有能力睇風水啊？有錢人，窮人係冇資格睇風水嘅。中國人喺漢代，唔好話漢代啦，基本上去到明末清初嗰啲冇學問，淨係耕田嘅人咧，係佔大多數。呢啲人咧，好多人咧都唔係好有錢，佢哋冇能力請一個風水師去幫佢睇風水。壟斷咗風水嘅人咧，大部分一係皇帝，一係咧大官，一係一啲有錢嘅人，其實好少數嘅啫。呢樣嘢係
所以風水上邊咧，最簡單嘅一個道理嘅就係話，由於我學到呢門學問，我可以去 serve 一啲權貴，所以咧我嘅風水同你嘅風水咧一定要有唔同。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風水唔能夠太 cheap，你唔能夠話喂，坐南向北咪得咯，誒好簡單啫，坐北向南，千金難買向南流啊嘛呢樣嘢，咁我咪睇風水咯。喂，我都知喎呢樣嘢就，咁你嘅風水同我嘅風水有咩分別啊？喂，坐北向南嘅話，咪冬暖夏涼啊嘛，呢啲咁嘅樓，喺咁啊夏天嗰陣時候嘅話太熱啦，門前上邊咧，如果有個湖嘅話咧，有涼浸浸嘅感覺啦，喂，你又知我又知，咁點值錢咧呢啲嘢？咁於是，我係咪要喺我啲學問上邊去搞一啲嘢入去咧？呢樣嘢係，咁於是。我哋就要將風水咧同某一啲，尤其是理氣，去同某一啲現象掛鈎。咁呢啲現象咧就成為咗我哋要學嘅理氣嚇。所以由漢代開始，我哋嘅玄學開始複雜化，去到宋代，尤其是宋代，係玄學上邊咧一個好重大嘅轉捩點。因為點解啊？邵雍同埋朱熹將成個易學去蓬勃化咗佢出嚟。咁呢個蓬勃化咗佢出嚟嘅話咧，就令到咧所有嘅易學成為咗玄學上邊咧都要揾佢掛鈎嘅一個地方，包括係風水。咁去到明代，一個好有錢嘅國家，再加上咧由宋代開始嗰個易學嘅興起，再加埋咧蒙曾經咧統治過我哋中原，蒙古帶來咗好多色目人，佢哋帶咗好多一啲咧外國嘅天文知識入嚟，所以明代點解八字啊、星命啊呢啲咁嘅嘢咧喺明代嘅中葉咧咁發達咧？其中一個問題就係馬可孛羅啦、色目人啦呢啲咁嘅人咧，全部帶咗好多一啲外來嘅學問入嚟我哋中國，成為咗我哋明代術數蓬勃嘅象徵。整下整下，好多嘢堪輿由卜雜到風水，講緊一個環境一條龍脈，再加埋個三嗰個環境嗰個理氣嘅風水，去到後期唔得啦，所有嘢越嚟越複雜，越講玄空，所以你會睇到一個風水嘅演變，就係由一啲好簡單嘅嘢，慢慢演變到一啲好複雜嘅嘢。嗱，呢啲唔單止風水喎，任何術數都有呢個現象喎。咩現象啊？面相啦，最簡單呢樣嘢，古代我講過好多次，面相能夠睇得到嘅，基本上都係啲有錢人。原則上，一個窮人同一個有錢人一望落就知㗎啦。現今你又好難啦，你喺香港窮與有錢嗰個樣都有分別，不過分別唔大。但係你睇下內地上邊嗰啲內陸嗰啲窮人，同喺城市人個相一定好大分別。古老就係咁講，佢哋一啲骨上，從一啲我頭先喺上堂都講過骨嘅分別，九舊貴骨。直至到去到明末清初清代嗰時候，佢話出現啲咩麻衣柳莊嗰啲咁嘅相係咩？講緊咩田宅宮啦、命宮啦、財帛宮啦，嗱呢啲咁嘅地方，你會發覺咗咧，由一啲咧好簡單咧，有啲骨與肉最簡單嘅地方，慢慢因為嗰個城市繁華細緻咗，我哋呢一班咁嘅玄學師傅咧，唔能夠再用一啲好簡單嘅嘢咧，因為賣唔到錢，於是咧我哋將啲嘢咧。逐步咧去細化咗佢，呢個係最重要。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風水都有呢個咁嘅現象。所以今堂其實我又想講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哋學風水嗰陣時候嘅話咧，我哋唔能夠咧一學咧啊玄空啊、大卦啊、三合啊，哇，跟住咧好細緻啊，好奇怪。嗱咁講，唔係點賣錢啦？呢樣嘢係，即係我同你咁講嘅話，咪我賭緊自己米咯。但係嗱，即係我都咁講。我賭自己米唔重要，最重要嘅就係嗰樣嘢係真定假。即係我由3年前開始，最初 earnest 嗰個 course，
由第一堂即係阿 Jo 都見到啦，嗰陣時佢跟得我最耐，嗰陣時我都仲講一啲咧好神秘嘅嘢，因為點解啊？3年前最初講 class 嘅話咧，我都覺得我係掌管咗紫微斗數上面好多解唔到嘅問題，我冇諗住咧咁容易教出去。但係教咗 Ernest 有1年嘅話咧，我開始領略到阿邵教授講嘅問題啦。你咁樣做法嘅話咧，你會將你越嚟越推向咗神秘化啦，你呢個問題嘅存在啦。咁於是我就開始改變啦。就變咗重啟14正曜啦，跟住14正曜嘅教法咧就係用好多古籍去教啦。呢個講法起碼我行啱嗰條路先啦，因為聖教量啊嘛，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越嚟越神秘，咪七師傅咁咯，死得啦呢樣嘢就今次嚇，因為點解啊？你將你自己擺喺一個神秘嘅地位，你覺得你係地仙啊嘛？呢樣嘢係咁咪賴嘢咯？呢樣嘢係呢個世界冇神仙嘅，我成日都咁講嚇，呢個世界冇神仙，所有嘅嘢。由最初佢係點樣嚟嘅，講清楚先，然後我哋逐步逐步深入落去，可唔可以細化咧？可以。我教斗數又係咁教，教風水又係咁教，企得高望得遠，我哋可以簡單化、實在化，但係亦都可以企得入、講得細，將佢神化佢都得。你只要明白到古人係點樣做。你就可以點樣神化佢，所以我教斗數都係，我可以教一啲咧好簡單嘅斗數，好講道理嘅斗數，我亦都可以教到好深入。譬如講，我喺呢度都講過㗎啦，係咪啊？咩七殺引財啦，係嘛？呢啲咁樣嘅好神化嘅觀點，你只要明白到個理念嘅話咧，你一樣可以咧教呢啲咁樣嘅嘢。問題嘅就係你企得可以高，你亦都可以實得細。咁呢個係我教術數嘅一個原則，係咪啊？咁所以點解今堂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講緊時間同個環境嘅現象。咁喺啱啱上嗰堂我都講過㗎啦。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將嗰個後天八卦去分，然後將後天八卦擺咗落個洛書數上邊，然後將呢個洛書數咧去玩呢個遊戲。嗱，咁呢個就係風水上邊咧其中一個我哋要學嘅問題。咁你會見到啦，呢個玄空呢個玄字，呢個玄字，嗱，其實小心啲呢樣嘢，呢個有一個問題。古人講避諱嘅，即係咧，我哋今時今日咧去睇好多風水書啦，我都嗰個叫玄空，玄空。康熙咧叫玄業，呢個字咧有機會係避諱嘅呢樣嘢係，但係風水係冇做過呢樣嘢。咁究竟呢個玄呢個字咧係呢個玄啦，定係原始嗰個玄咧？嗱，呢樣又係我哋要討論嘅問題，因為你冇理由啊，地理辯證幾時拎翻出嚟咧？咪蔣大鴻拎翻出嚟咯。啊，地理辯證入邊，其中講玄空呢個字咧係講得好多啊，所以蔣大鴻嗰一派咧就叫玄空。無論玄空飛星定係玄空大卦，佢哋都係講緊玄空。呢一派三玄入邊咧，最講求嘅咧係乜嘢咧？就係講求一個時間同個環境嘅配合。呢樣嘢咧喺以前咧係好少講嘅。三合係咪唔講咧？都唔係，佢哋都講，但係佢哋係用60甲子，佢哋唔係用三元九運去講嘅呢樣嘢啦，有個分別喺入邊啊。所以咧，玄空風水嘅獨特性咧係強調時間同空間嘅結合，而呢個時間係一個流轉嘅，所以佢有三元九運。其中風水學嘅核心咧係一個氣呢個字，嗱，好小心。我哋成日風水都係講氣，呢個位置有氣，呢個位置冇氣。呢個氣呢個字咧，真係大家要好小心。尤其是咧，好多而家風水佬咧，係咪風水師傅咧，都將氣咧講為一個能量啊！呢個係真係揦嘢啊！呢樣嘢係，即係咧，我哋玄學家其中一樣嘢咧，嗰個上綱上線嘅能力咧，係非常之高啊！呢樣嘢係，首先第一，咩叫氣咧？
電我哋知啊，篤隻手指落去會電死噶嘛？咩叫氣啊？呢樣嘢係，即係呢個字咧，真係要好小心。孟子話養吾浩然之氣，都係用個氣字喎。所以孔孟咧有氣呢個名詞，但係呢個氣字，我諗你點都扯唔上風水上邊嗰個氣啩？呢樣嘢係宋代有講過係氣學，氣呢個字，風水亦都有用咗氣呢個字，整下整下，去到今日咧，氣呢個字咧同能量兩個字咧掛鈎啦。啊，呢個係個問題，啊咁都唔重要喎。仲要一樣嘢就係我哋會諗到一個問題，就係你個門開喺呢個位置，一打開嘅話咧，嗰個能量就咁樣入喎。又譬如話，我哋橫梁壓頂咧，你瞓喺下邊嘅話咧，我哋話嗰啲風係咁吹，係咪好 make sense 啊？你覺得我哋喺下邊咪壓住咯？呢樣咁樣嘅嘢，橫梁壓頂啊嘛，呢樣咁呢個咁嘅現象，呢個係咩現象咧？我唔知喎，呢樣嘢係一個能量嘅表現，咁都唔重要。整下整下咧就咩咧？呢個位置二黑三碧啊，鬥牛煞，所以咧我哋就要掛一啲嘢去能量啦。嗱，有譬如咩咧？咦，對面間屋喎，喂，整個三叉叉過嚟喎，又或者中銀大廈，哇，嗰條尖刀煞喎，咁我哋係咪有條能量劈緊過嚟啊？又或者對方有個三叉喎，我哋係咪揾個鑊擋彎住佢咧？呢樣嘢，咁呢個係咪一個能量嘅表現咧？因為我哋睇到咗咩太多，睇到曹達華嗰個如來神掌太多嘛，V 嗡嗡 V 嗡嗡 V 嗡嗡啊嘛，整下整下就話，我哋咪有咁嘅 mindset 咗落嚟咯。呢樣嘢係我哋有個能量，將氣同能量掛咗鈎啊，咁都唔單止喎，我哋就要想辦法將啲能量去化咗佢啦。於是咧，我哋現代人咧就學過物理嘅現象喎，咁啊知道咧土咧就可以生金嘅，以紙咧就可以換武嘅，咁於是咧我哋就諗出咗好多唔同嘅風水用品。去化呢個能量，以前就話叫化煞，煞你解唔通啊嘛，我哋就要揾一樣嘢解得通，將個煞同能量兩個字掛鈎。咁於是咧，我哋就風水上邊咧就有啲能量嘅嘢走咗出嚟啦，呢樣嘢。但係呢個能量係咩能量咧？我哋翻翻轉頭，能量係氣，咁呢個氣係啲咩嚟咧？係咯，呢啲氣係啲乜嘢嚟咧？我哋係咪應該去搞清楚晒佢咧？譬如話，風水上邊龍脈有氣，呢個氣係乜嘢嚟嘅咧？因為最簡單啫嘛，郭璞嘅壯經就話啊嘛，壯要壯咩？壯喺一個生氣之地啊嘛。即使佢話俾你知，有啲地係有生氣嘅，有啲地係死氣嘅，你就唔可以壯喺個死氣度，你只能夠壯喺個生氣嘅地度。咁於是我哋就問啦，乜 Q 嘢叫做生氣啊？郭璞先生，咁於是佢就一定要諗個辦法話俾你知，咩地係生氣，咩地係死氣。咁古代嚟講，我哋唔知噶嘛。我今日咧聽到有人教，嗱，邊個唔講得啦呢樣嘢，就話哦，原來咧一個山點為之有生氣咧？原來咧樹木蓬勃，好多青綠嘅山，呢個咪生氣咯。嗰個山死死地好似獅子山個山頂咁樣，揾個木睇下都冇啊！呢個咪死氣咯。呢樣嘢係，喂，我都知呢樣嘢係啱唔啱啊？即係人都知啦。呢樣嘢就我覺得就即係話，即係咁講落，你知係邊個？即係咁譬如啦，即係話啊，原來咧我哋要揾一個有錢嘅地方咧，要揾一座好有富嘅山。咁於是咧，即係唔係你喺你屋企咧擺某嗰啲嘢嘅話得，即係你隔離咧個山要靚咁樣，咁好簡單啫。香港咩山係出富貴嘅咧？呢樣嘢係，咁呢個就係扯旗山咯。咁點解扯旗山咁樣？咁你就睇下獅子山禿頭嘅喎呢樣嘢。咁獅子山係咪一個富貴嘅山咧？嗱，呢啲就係個問題啦。咁我哋就話，究竟氣係啲乜嘢嚟嘅咧？呢個留待下一堂，我哋開始研究下咩叫做氣啊？咩叫做氣？嗱，記住，我一定會教嘅。
中州派風水，我一定會講過呢樣嘢就我話中州派嘅排龍咧。不過講晒呢啲先，咁到講中州派嘅玄空三缺嗰陣時候嘅話咧，容易睇得出個毛病呢樣嘢係啱唔啱啊？咁就好嘛，好多謝晒你51分啊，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